今集我哋落深圳去食嘢，打邊爐，超平、超正、超抵啊！而家喺緊深圳。Hello，我哋而家喺緊深圳，而家就去到hotel啦。我哋今日去 check in hotel，送外賣啊！咁咧呢個送外賣嘅，都會送嘢飲俾你嘅，喺個酒店入邊。即係嗰個咧就係賣嗰個機咧就係賣 to go，即係如果你買咩外賣啊，或者去房度啊，寄去房度，嗰個機會送上房度嘅，真係好方便啊！而家嗱呢度咧一入嚟就有嘢飲啦，咁我哋可以買嘢飲啦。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度 check in 緊 hotel 嘅，喺度 check in 緊 hotel， 都有個鋼琴喺度，都唔錯啊個 hotel， 好高啊！咁我哋而家就 check in 咗啦，我哋就1305、1308、1303，啱攞咗房啦。我哋係1302房，咁咧就啱啱碌咗啲行李入邊啦。間房真係唔錯，都幾靚啊，好光猛啊！睇下。佢有出邊嘅洗手盆啦，用嚟或者想出邊刷牙，然之後就唔會阻住入邊浴沖涼嗰個人用咯，咁就可以喺度刷牙啦。咁咧佢又有廁所啦，分開嘅，呢度就係廁所啦。如果同埋呢度咧就有沖涼房，拉佢先，哎呀，然之後有沖涼房啦，呢度啦，沖涼房同埋廁所係分開嘅，咁啊方便啦。即係如果有人想爆，然之後一個又想沖涼，又可以分開啦，好方便啦。我咧就同阿哥一齊住嘅，咁就呢度咧就有2間房，唔係2間房，係2張床，唔夠瞓，2張床。琴日成2點幾先瞓，唔夠瞓，2張床。1張2張，然之後出邊有個 view 嘅。其實呢度咧都可以瞓多一個人嘅 sofa bed， 但係其實都唔使啦，咁好辛苦啊瞓 sofa bed。睇下出邊，哇！呢個 view 啊，好高啊！睇下高樓大廈，深圳真係好先進啊！好多嘢都頭先hotel下邊啦，又有個。嗰個無人機啦，嗰個 robot 啦，你送嘢食上嚟嘅，同埋你睇下出邊好多高樓大廈，係一個好靚嘅城市啊！隔離呢邊咧係打 golf 嘅，打高爾夫球嘅，但係呢個 view 真係好正啊！好期待我哋呢個深圳嘅旅遊嘅。好啦，而家咧就想霸下 Johnson 同 Johnny 間房係點先？佢係喺1308，我哋喺1302個1308，撳鐘1308，好靚好多係咪啊？Johnson 間房係唔同嘅喎，Johnson 間房係一次過刷牙同埋廁所咧係一齊。哦，你個 separate。廁所同埋一齊，我哋 everything separate 咪。係你哋個 shower 喺呢邊啊？你之後佢有個 mini fridge，有個你個沖涼嗰邊啊？邊啊？喺邊啊？就咁樣行入去㗎。我沖涼喺晒成間房嘅，即係喺呢邊。沖涼房喺呢邊，都幾靚喎。都幾靚喎。Tresemme 啫嘛佢。Tresemme 好香啊！嗰啲嘢好，好香㗎佢啲 Tresemme。哇！你哋 happy 晒啦 ，right？ Yeah， 佢哇佢嗰個仲正喎個 view，見到 golf course 㗎，仲正喎！我哋嗰邊我哋係 building， 或者你嗰個係 golf course view，nice。 So far so good。 Nice。There we go。好 nice， 佢嗰個係 golf course 喺嗰邊，好 happy。爹哋媽咪喺緊1305，1305試入睇下先。哇！有冇得咩？哇！
No, it's different to 我哋嗰個仲 different 添。好 different 啊！ Yeah， 就係差。嗱佢嗰個都係差唔多，但係都係咁樣。嗱分開廁所同埋沖涼房，靚晒啊啱啱？係咪靚晒？仲有沖涼房，呢度咧就係洗手盤，刷牙。Okay, can I see your room? Yeah, you come in and see，幾靚啊！靚嗎？靚嗎？靚。你滿唔滿意你嗰個？你間房？出邊呢個咧個 sofa 就細啲，sofa 就細啲，呢個咧但係都係有個 view 嘅。哇！我哋而家有要試女，而家我哋去買嘢先，去揾嘢食，上咗滴滴啦。而家我哋就嚟到一個商場度揾嘢食啦。話深圳啲商場咧真係好多嘢食噶，間間都望入去都好正噶。咁我哋咧就決定咗嚟呢間一串一串嚟試下嘅。兩個要咩？墨魚攞得條嗎？墨魚攞多條啦，攞多條墨魚。有得運。之後佢就撈翻啲麻辣汁俾我哋啦。呢度好多嘢揀嘅，幾多串少？然之後你可以揀每一個串咧有唔同嘅價錢㗎，係啦。咁呢而家咧我哋就買咗大約買咗66蚊人民幣到啦，咁就大約係10蚊10蚊嘅美金嘅，有個鮑魚仔啊，好正，整個麵咯，就買啲料掉。好正啊！就係凍咗少少啫，但係咧佢啲汁係好正嘅。佢幫叮咗嚇，叮咗嘛。就呢間嘢嘅，叫做咩？海鮮泡菜粉，佢要有啲係1蚊一串，但係咧啲肉啲嘢咧就比較貴啲。呢個係牛肉。都幾正啊！拉翻條湖咧，食咗一粒俾一包換，食一粒得，俾一粒俾一粒。即係咧，我哋諗住食買少少先，因為我哋再食㗎嘛，都買幾支嚟試下味道。嚇，好正啊！我哋開榴蓮嘅而家。榴蓮，哇！好實㗎，好嚟啊！嗰啲，哇，好似啲罐頭咁樣啊！哇50蚊3盒，好正啊！50蚊3盒，即係大約7蚊美金3盒，好大粒啊，都好正，好大粒，好甜啊，真係，真係好正嘅。好咩？吉出嚟啊！吉出嚟，榴蓮，咁多啫，深圳係啊，牛肉咁多喎。哇，好香啊！你條大嘅應該揀呢種係嘛？好香啊！重重地啊，好香啊！好精計啊，好正啊！好熟啊！食完咗咧，我哋就諗住去試下北京鴨嘅。呢間北京鴨咧喺深圳都好出名噶，但係咧佢冇開門啊。佢冇開門啊，咁所以我哋唯有聽日先試咯。嗱，佢啲北京鴨係真係好正噶啦，但係咧佢就冇開門咯。好可惜啊！我哋趕咗嚟呢度，咁唯有聽日先嚟食咯。咁而家去食火鍋，因為咧北京鴨嗰度鴨小七嗰度咧冇開門，突然之間冇開門，所以我哋要過對面咧食火鍋，錄俾大家睇呢間嘅。我哋會去呢間火鍋去試下。呢位啊，好多嘢賣啊！好多嘢，都好多嘢食。喺度就收銀，呢度就可以買菜嘅。幾多人啊？我哋咧就喺度食。等我整遠少少，可以錄多啲俾大家睇。我哋就坐呢度啦。鴨小七嗰度冇開門，咁我哋走去打邊爐。喺深圳度打邊爐應該都幾正。我哋係要攞個籮，咁然之後咧就夾數一個籮咁樣咯，咁係嘛？數我哋一齊揀啦咁。
呢個咧就係嗰啲咩豬腳肉啊、鴨舌啊、嗰啲雞髀啊嗰啲嘢。Probably we don't need it 嚇。OK，let's 繼續行啦。啊，呢個咧就8蚊8一兩，咁有好多唔同嘅肉嘅，有豬肉啦，有魚肉啦，有牛肉啦，有生蠔啦，有牛黃喉啦，然之後有鵝腸啦、肥牛啦，都好多嘢嘅喎，都好多嘢嘅喎嚇。雞蛋正喎呢個嚇，1、2、3、4啦。猶豫軟啦，要啊，猶豫軟啦。章魚啊，出嚟 ，1、2啦嚇，3啦好大啊！嚇，都幾大個。OK，我哋 move on to next one。好，過嚟呢邊啦。呢個6蚊8毫3粒，之後哇真係好多嘢。呢個係咩魚餅嚟㗎嘛？呢個係咪魚餅啊？要嗎？要2塊啊？要2塊試下先啦嗬，到時我哋攞 spam 啊，要唔要？要 spam 啊？有 spam 啊！每日新鮮呢個咧就2蚊8毫1兩嘅，其實真係都幾抵噶嚇。咁我哋咧就攞咗呢個6蚊8毫1兩啦，而家就2蚊8毫啦。Yeah，Enoki mushroom yeah， 你嗰個啦，嗰個甜菜啦 ，a little bit yeah。然之後我哋又攞咗肉啦，呢度全部咧都係2蚊8毫，2蚊8毫1兩嘅。嚟呢度我哋就稱下有幾多嘅，咁咧個老闆娘咧就會燉走晒啲水先，等佢睇下幾多重啦，咁之後我哋就喺度俾啦。而家下邊啲螺幾靚，而家係啦，呢個得啦，一起的哈，我們試試。OK， 好，而家咧就到呢個啦，呢個就6蚊8毫1兩嘅，而家我哋就謝謝。哇！跟嚟睇下幾正，好正喎！將成擺嘢，啲菜而家有9個格，你都唔知擺邊個喎。Right？ 呢兩個牛。哦，即係呢邊就牛，嗰邊就係 mix 係嘛？好特別啊，好正啊！幾多人都好多，都差唔多好忙啊！佢哋都因為咧天氣好凍啊，咁所以咧就食下火鍋咧，其實真係好正嘅。不過咧佢個湯底已經係哇好正噶啦，攞咗出嚟嘅時候擺入個口度係超級好味啊，係正到不得了。媽咪話好濃郁嘅味道，食到幾正，好入味啊！好正，係點嘢？係啊，唔需要點嘢，真係唔需要點嘢，好好味。媽咪話唔需要點嘢，因為佢已經好好食嘅，係咪好正？好正，超正，同埋好抵食啊！個9格個湯底咧就係49蚊人民幣，係個湯底。我哋啱啱打完邊爐啦，咁打完邊爐咧，我哋就嚟呢度食臭豆腐。呢個臭豆腐係黑色嘅，香港嘅臭豆腐就唔同嘅。呢個係一塊塊過嘅，咁一碗細碗咧就係10蚊人民幣，有7塊嘅黑色臭豆腐。咁咧，我哋呢個打邊爐呢個咧地方咧，真係好好食噶，大家可以嚟試下。我哋咧6個人咧就食咗500蚊到啦人民幣，咁就大約係70蚊到美金，即係計翻出嚟咧就係大約10蚊幾到啦一個人。但係我哋食得好飽，同埋咧佢個打邊爐咧個湯底真係好正，食到咧係好好味嘅，可以嚟試下嘅。喺深圳嗱食咁多嗰啲辣嘢啦，打完咗邊爐啦，梗係要飲翻碗涼茶啊！因為咧唔係嘅話咧生飛滋啊，太熱氣啦。咁我哋就買咗4支嘢飲，兩個龜苓膏嘅84蚊人民幣。今日就係咁多啦，多謝大家嚟收睇阿妹頻道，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